好啦，咁我哋角色扮演啦喎。你話可以揀嘅。擘大口，我要睇到條脷。睇，哎呀，你個心心啊！好啦，你揀啦。啊，揀咩啊？角色扮演定係咩咯？乜嘢㗎？定咩咯？哦，但係咁咩啦？咩咯係咩啊？你叫我揀嘅？咩咯？即係咩啊？我唔知道。但係嗰個咩係咩啊？哦，咁算啦，咁角色扮演啦。唔得啊！但我又想咩咯？咩唔可以而家㗎？點解唔可以揀咩？因為拍緊咯。咩啊？唔可以而家，唔可以揀咩㗎？唔係啊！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角色扮演啦喎。哦。係啦，你今日扮正方形啊？係圓形嘅喎。你又知你係圓形嘅？你話嘅。但係你今日變咗正方形喎。我係正方形㗎。其實唔係，你今日變咗三角形。哦。但係我唔知嘅喎。但我已經幫你換咗對新嘅眼㗎啦喎。但係我都睇得到。哎呀，唔得笑。用啊！用咩啊？你一隻蜜蜂。嗶嗶嗶嗶。你有冇啲咩中意食啊？我中意食蜜糖。V。我中意食蜜糖啊。但我冇蜜糖喺度喎。V。我而家去採蜜。可唔可以加對翼俾我？但係我點樣加對翼俾你啊？畫咯。我請你飲咩杯？我覺得個唇膏有陣味咁啊！咩味啊？我唔知啊！你點解咁食嗰啲唇膏啊？我未試過搽唇膏㗎。好啦，哎呀！你好似 Q 太郎啊！點解你要搞錯啊？用個嘴，用隻眼，用個鼻。我仲未知有個鼻係咁樣咯。點樣啊？就係你而家都係喐緊，你喐緊你個頭咯。我一喐，我成個人都會喐。我唔知道啦。係啦，好啦，今日你要扮肥仔，好得意啊！好啦，肥仔講嘢。我一講嘢就收翻。好啦，咁你講嘢，肥仔，你用福語講嘢。我唔可以啊！我做唔到呢個。